大家好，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葬身火海嘅經歷呢？我相信你應該冇試過，但可能有時你都會覺得你嘅人生好似喺一啲環境裏邊都葬身咗喺火海裏邊，甚至乎燒到渣都冇得剩。你會唔會諗喺呢一啲咁難嘅環境裏邊，仲點可能繼續見證神榮耀神呢？但係如果神佢話喺火裏邊都要榮耀佢嘅時候，你信唔信呢？今日我哋就一齊嚟到去睇以賽亞書24章15節，一齊睇下上帝點樣喺火裏邊見證佢自己榮耀啊！大家好，我係 Shipman，我覺得能夠喺生活裏邊實踐出嚟嘅，先至能夠叫信仰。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分享基督教資源嘅頻道，希望讓到大家喺繁忙嘅生活裏邊能夠得着信仰嘅啟發，將信仰喺生活裏邊實踐出嚟，從而做到生命中遇見神。喺呢個全新嘅系列裏邊，我哋會透過荒漠甘泉作為藍本，引導大家喺短短嘅時間裏邊有一啲安靜靈修嘅時間，盼望藉着少少嘅時間，可以同大家一齊默想聖經，生命被神改變，最後喺生命中遇見神。今日我哋要睇嘅經文係以賽亞書24章15節，因此你們要在東方榮耀耶和華，在眾海島榮耀耶和華以色列神的名。呢一段經文呢，係以賽亞書呢對以色列民嘅其中一個嘅審判啊。佢講到呢，以色列民嚟到去背罪，唔去遵從耶和華嘅命，以致佢哋要面對審判，就係被擄分散去到唔同嘅地方。但係呢段經文呢，佢同樣嚟到去安慰以色列民。佢話雖然你哋而家呢一刻喺一個審判嘅環境裏邊，但係上帝呢要將佢哋嚟到去拯救，甚至乎呢唔單止係以色列人要嚟到去讚美神，甚至乎去到外邦唔認識神嘅人嘅民族裏邊，佢哋最終都要一齊嚟到去讚美、去榮耀神。喺呢段經文15節裏邊呢，東方呢個字呢，其實可以譯做火呢個字啊。喺火裏邊要榮耀耶和華。呢度呢都俾我哋有一個新嘅發現，講到苦難同埋試煉。聖經話呢，試煉好似火咁樣嚟到去試煉人，但係神要我哋喺呢啲火裏邊用信心嚟到去榮耀佢。荒漠甘泉都提到啊，有3個少年人，佢哋喺7倍嘅熱火爐裏邊去出返嚟，唔單止冇損傷，仲要脫離咗捆綁，滿面榮光。喺信仰最艱難嘅時候，有時反而係最能夠榮耀神嘅時間。我哋信仰唔係要避開火、避開試煉，反而要喺生活裏邊去實踐出嚟，信神喺火裏邊同我哋一齊。我哋點樣先可以喺生命裏邊見證神嘅大能？你有冇喺火裏邊相信神？荒漠甘泉呢繼續去話，火裏邊嘅榮耀呢，係神佢嘅善良同埋慈愛。喺試煉裏邊，我哋能夠經歷佢嘅良善同埋慈愛。佢俾我哋嚟到經歷試煉，同時佢俾我哋力量嚟到去承擔。當試煉過後，我哋信心能夠比金更加寶貴。我哋可以去讚美，可以去榮耀。我哋喺當中去經歷上帝俾我哋嘅稱讚。我哋可以喺重擔裏邊經歷喜樂，喺逼迫裏邊經歷得勝。呢一啲係信仰喺我哋生活裏邊實踐出嚟嘅明證，就好似嗰3個年青人咁樣喺火煉嘅裏邊，佢哋能夠毫無損傷，仲添咗神嘅榮光。我哋喺火裏邊去相信神，就喺生命裏邊去經歷緊神嘅改變。你今日有冇經歷緊試煉？有冇經歷緊好似進入咗一個熔爐裏邊，被烈火嚟到去試煉咁？你會唔會試下喺呢一刻仰望神，睇下佢點樣喺呢啲時間嚟到去榮耀佢自己？過去呢，我都曾經呢經歷過即係一個嘅片段啊，係同我身邊嘅弟兄姊妹一齊嚟去經歷。當時呢，我哋想買一個新嘅地方嚟到去有即係聚會嘅時候。
咁啊，當時咧，佢哋就諗住可以即係舊嘅地方可以賣出去，然之後咧就有一筆錢可以買一個新地方。新地方咧，佢哋好急要嚟到決定啊，因為咧有好多唔同嘅即係人咧都好想買嗰個地方。咁啊，佢哋於是就喺當中嚟到去祈禱啦、等候啦。最後咧，領導團隊咧，佢哋都一致覺得要買嗰個地方，於是佢哋就一齊議決，就決定去買嗰個地方。佢哋俾咗首期，佢哋咧要嚟到去俾銀行去做按揭。然之後咧，佢哋就諗住舊嘅地方咧可以好快嚟到去賣得出。但係咁啱咧，喺嗰個時候就撞正經濟不景嘅時候，好多地方咧都好難賣得出，甚至乎咧即係要壓好低嘅價錢先可以賣得出啊！咁佢哋喺嗰個時候都覺得好躊躇，但係佢哋已經做咗呢個決定，佢哋憑着信心繼續嚟到向前行。喺裏邊佢哋要俾好貴嘅利息，但係佢哋仍然仰望上帝，希望舊嘅地方可以用一個合理嘅價錢可以賣得出。佢哋等咗好耐好耐，喺裏邊咧都覺得好彷徨，其實唔知道上帝會點樣帶領。但喺嗰個時候咧，我好深刻記得一句說話，就係有一個人嚟到去分享，佢話佢好相信越黑暗嘅時候，越艱難嘅時候，越能夠顯得出上帝嘅榮耀，越能夠喺黑暗嘅裏邊去顯出上帝嘅榮耀。喺過程裏邊呢，佢哋都曾經經歷過唔同嘅掙扎。佢哋諗過，不如用一個平啲嘅價錢賣咗佢啦，去賣俾一個唔係太喜歡嘅賣家啦，橫掂都係賣出去啫。有好多唔同嘅掙扎，但係佢哋知道呢個係上帝俾佢哋帶領嘅時候，佢哋就決定嚟到去等候。去到呢一刻，我哋仲未完全見到事情會點樣嚟到去結局，佢哋仍然俾緊好貴嘅利息。但係喺呢個時候，我已經見證緊佢哋點樣去等候上帝嘅榮耀。佢哋面上邊已經顯露緊上帝嘅光芒。我哋就一齊喺裏邊有平安、有喜樂嚟到去等待上帝嘅工作。所以信仰從來唔係喺風平浪靜裏邊嚟到去見證神嘅榮耀。信仰好多時都係喺一種風高浪急嘅環境底下，我哋見證上帝點樣喺呢架船嘅裏邊。信仰係喺我哋最艱難嘅時候，我哋基督徒決心嚟到去話俾世人知，我哋同樣都可以經歷到上帝嘅平安同埋喜樂。今日你又喺咩環境裏邊？你想唔想去見證上帝嘅榮耀？你想唔想睇到上帝喺黑暗裏邊親自發出佢榮耀嘅光輝？我哋再一齊祈禱。親主，我哋多謝你，因為喺聖經裏邊，你不斷話俾我哋知，你係全地嘅主，黑暗唔能夠勝過你，你呢個光明要去戰勝黑暗。上帝，求你幫助我哋喺黑暗嘅環境裏邊，我哋能夠睇得見上帝，你如明光照耀，帶領住我哋人生，亦都讓我哋喺黑暗裏邊經歷試煉之後，我哋可以去發出同你一樣嘅榮光，讓人看見我哋生命嘅榜樣嘅時候，可以將榮耀頌讚都歸過俾你。主，求你幫助帶領我哋，多謝主聽我哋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今日嘅內容去到呢一度，鼓勵你喺結束之後仍然可以有一啲時間去默想頭先嘅內容，有個人同神祈禱親近嘅時間啦。